打草驚蛇，打草驚蛇，我哋逐個字去解。打啲草驚蛇，點解唔係蛇驚嘅？因為佢呢個驚唔係我好驚嘅意思，係驚動嘅意思，即係觸動到佢，已經即係你去打啲草就驚動到條蛇，所以係打草驚蛇，唔係話我哋打啲草條蛇好驚，明唔明？打草驚蛇，即係你打啲草嘅時候咧，譬如有條蛇喺草叢入面，你去打啲草嘅時候，條蛇已經發覺有人嚟，佢係咪已經會點啊？走啦，係啦，有所防範。哇，有人嚟啦，已經我就走啦，係咪？即係話你打嘅係草，但係你驚動咗匿喺草叢裡面嘅蛇。比喻係你做嘢唔夠周密，令到對方有咗警覺啊，已經發現咗就有所提防咗你先啦，明唔明啊？即係話，如果正常應該係做嘢要夠周詳，要夠謹慎，唔可以話未計劃好就出動去做咗先，咁呢就會驚動。如果你咁樣我冇計劃好我就做，本身嗰樣嘢已經知道咗佢有所防範呢，咁你就做唔好啦，你就已經令到人哋有所防範啦，已經警覺咗你，發現咗你係咁樣嘅時候，佢就會有所防範你。咁人哋就話你千祈唔好打草驚蛇嘅意思，就係話你要慎密啲，計劃好周詳啦先去做，唔好打草驚蛇。通常係咁樣用，明唔明白？打草驚蛇就係相反，你冇計劃好就去做，明唔明白？呢度就係話啦，警方喺匪徒居住嘅大廈埋伏，採取行動之前派咗便衣警員視察咗情況先，以免打草驚蛇。即係話，譬如我原本咧係諗住咧去呢一棟大廈咧度捉呢班匪徒㗎，但係咧喺去捉佢之前咧，已經一大班警車着住制服嘅警員去嗰度出現，咁可能佢哋咧行過行埋已經知道咯喎，咁即刻走啦，梗係咪啊？即刻匿埋啦，就會有所防範啦，係咪？咁佢哋就係驚會打草驚蛇，以免打草驚蛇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唔好打草驚蛇啦。所以咧，佢哋咧就係派咗啲着便衣，即係着普通嘅衫便服嘅警員去視察環境，即係等佢哋唔知等佢哋估唔到、唔知道，唔會打草驚蛇，先可以成功去攻擊到佢哋。即係出其佢不意啊！啱啱我哋學嘅，明唔明啊？出其不意，等佢估唔到我哋會咁樣做，先唔會打草驚蛇，先可以成功，明唔明白？下一句，我本來想偷偷吃掉冰箱的蛋糕，怎料打草驚蛇，被媽媽發現了。佢呢一句例句咧，其實都係做得一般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冇講佢做咗啲乜嘢打草驚蛇，明唔明我意思先？佢嘅意思就係話，即係如果佢呢一句句子，剛才我哋頭先講嘅第一句句子啦，話佢佢哋咧埋伏喺呢度大廈度咧，要拉呢班匪徒啦，係咪？佢哋居住嘅大廈嗰度埋伏啦。佢冇打草驚蛇，佢係做咗啲咩啊？佢就係採取行動之前咧，派便衣警員去視察情況啊嘛。咁如果佢打草驚蛇嘅話，就係我講嘅啱啱係點樣啊？派啲警員去巡邏，着住制服嘅，派啲警車嗰度駐守。咁你都未拉到人，你去做呢啲嘢，你就係打草驚蛇，係咪？佢呢度話佢冇打草驚蛇，佢就有講明佢用咗呢一啲行為去令到佢哋唔好打草驚蛇啊！我哋要拉呢班人咧，我哋首先要咁樣點樣，以免打草驚蛇，係咪？但佢呢個例句其實佢係冇講到嘅。佢話我係諗住偷偷地食咗啲蛋糕，點知咧就打草驚蛇。佢
做咗啲乜嘢打草驚蛇，令到媽咪發現咧？佢呢句例句係冇講到嘅，明唔明白啊？打草驚蛇嘅意思就係你喺真正行動，你想做一件事，係真正行動之前一啲小動作或者一啲行為，已經導致對方知道咗你呢一個準備嘅行動，佢已經可以對你有所防範嘅意思，明唔明先？OK。